豬雜你又食得多啦，豬雜刺身你又食過未？入口冰涼爽脆，煙煙韌韌，冇食過嘅人望而生畏，食過嘅人愛得徹底，無法自拔。人生短短幾百年，乜嘢都可以見識下。今日就帶你哋開下眼界。豬雜刺身，首先做刺身嘅豬雜一定要用至新鮮嘅，趁係二師兄仲識唞氣嘅時候摘落嚟就至啱啦。越新鮮嘅就越甜口，但係並唔係每一個部位都啱做刺身噶喎。例如大腸要用至尾嘅部位，夠薄。如果用大腸頭，就算你成口不鏽鋼牙都咬唔喐啊！將入邊啲肥油徹底咁刮乾淨，切成薄片。豬肝同樣要用尾部，鮮好多嘅。豬腰一定要將入邊啲白膜去咗佢，如果唔係酥到你胳肋底毛都甩晒啊！記住，豬橫脷就唔可以切得太薄，如果唔係就冇口感噶啦。今朝早去買豬雜嘅時候呢，阿豬肉榮問我識舐就舐成塊，唔識舐就舐過界，問我知唔知係邊個部位？我真係唔知，有冇人知係邊個部位嘅？評論區話我知。嗱，重點嚟啦！切好嘅豬雜一定要放喺冰水入邊浸幾分鐘，口感就會爽到飛起。飲料好簡單，三文魚豉油入邊加啲芥辣就 OK 噶啦。至關鍵嘅就係要擠半隻新鮮嘅過期檸檬汁入去，至大限度提升豬雜嘅鮮味。食之前先嚟一杯820嘅可樂朗口。識食嘅第一啖當然係食大腸啦，一啖咬落去，冰涼爽脆，又 Q 又彈，直情係登峰造極，人間極品啊！